關於演說嘅新聞，尤其是我係教 voice and speech 嘅，我冇可能唔關注嘅。我尋日咧就非常認真咧去睇呢一個所謂嘅爆紅偉大哈佛女碩士嘅畢業致辭。老實講啊，以我對耳仔咧對聲音嘅敏感程度啊，我冇睇到中同識啲就已經好叻噶啦。先唔好講內容。呢位哈佛女碩士把聲咧就好尖，仲有加上咧佢嗰啲哭腔聲啊，仲有佢嗰啲表情動作啦，成件事咧好做作。服飾咧據聞咧就係佢家鄉嘅民族服裝 ，OK， 咁應該要尊重一下嘅。但係如果你個內容係講關於女仔連衛生巾都負擔唔起，會令你覺得貧困嘅話，咁係咪應該着少啲金上身咁咧？至於嗰個被傳媒形容為格局偉大嘅內容，唔知咧係咪我個理解有問題啊？我聽完之後咧就有種感覺啊，就好似喺小紅書嗰啲所謂教人生啊、教哲理啊、教銷售啊嗰班人咁樣，講完一大堆大仁大義嘅內容空泛嘅嘢，好似好勁，但係聽完又唔知佢哋講乜咁樣。呢啲內容咧通常喺我堂上邊出現咧，我會第一時間就 ban 走，都唔知點解 AI 程式寫出嚟嘅，寫得咁鬼差。OK， 我拍呢一條片唔係為咗抽水，真係嘅。因為我咧唔希望大家俾啲傳媒去誤導啊，以為呢一個係一個好嘅 speech 嘅準則，然之後去模仿去複製，麻煩大家要學咧就去學啲好嘢。呢一個咧聽到耳仔都痛嘅 speech 就千祈唔好去模仿，拜託大家。